好多中國傳統嘅一個文化元素啦，就俾人一種古樸典雅嘅感覺。小區每個角落都好似一個美麗嘅畫卷一樣，即係隨時隨地啊喺小區園林都可以打卡。你睇下，我哋而家帶大家參觀一下佢嘅小區園林。呢個位置咧，環境優美，空氣又好清新啦，距離市區又唔會話比較遠啦，但係交通都好方便嘅。單價8000就可以買到珠海華發一手別墅啦。今日咧，我哋嚟到珠海斗門華發苑子呢度睇一套毛坯嘅別墅，因為佢而家呢個小區咧係一個清盤嘅狀態啦。咁我哋今日咧帶大家參觀嘅呢個咧係建面140平。但係佢嘅總嘅房產證面積咧係達到380平嘅，成個別墅咧一共咧係由5層組成嘅，地面3層，地下2層嘅。咁首先咧，每家每戶咧都會有咁樣一個新中式嘅門頭啦。其實成個小區咧主要咧都係以中式嶺南風格去打造嘅，咁所以佢每一個區域咧都好靚㗎。我哋去睇一睇，佢而家已經係現樓狀態啦，好多業主都已經入住晒㗎啦。咁跟住咧，我哋先過嚟入嚟參觀一下佢呢個別墅先。咁入門咧就係有一個雙開嘅大門俾到我哋啦。咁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採光井，負1樓嘅採光井。咁外牆咧就係呢種石材同埋鋁合金去組成嘅，所以佢成個別墅咧採光窗全部用嘅都係大面嘅落地窗啦，所以佢採光好都係佢好大嘅一個亮點啦。而且呢種外牆嘅材質咧會顯得佢歷久猶新啦，唔會話因為時間耐咗咧就會顯得好舊啊嘅。而且個花園面積係有170平嘅。咁跟住我哋咧而家先嚟到佢嘅1樓，帶大家入去睇一睇佢嘅室內。係呢邊咧1樓主要咧就係有我哋嘅前後花園啦，同埋我哋嘅中空客廳、廚房以及一個長輩套房啦。咁因為呢個單位咧別墅就比較細啦，適合屋企人少啊、度假咁樣嚟居住。咁呢種單位唔會好大。跟住呢邊咧係佢1樓嘅一個6.2米嘅中空跳高嘅大客廳啦，非常之有氣派嘅。跟住客廳再連接翻我哋呢個戶外嘅花園，咁嚟到我哋嘅後花園咧，大概佔面咧就係60平左右嘅。咁呢個空間咧就可以自由發揮啦，因為後期交付俾我哋咧，呢啲都係冇嘅，因為成個別墅係毛坯交付俾我哋嘅，需要自己去設計啦。咁呢邊咧，你就可以平時燒烤啊、BBQ 啊，又或者做一個泳池啊，開個細型嘅 party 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後期你可以根據翻自己一啲興趣愛好去設計翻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位置啦。咁廚房咧就唔會話特別大啦，佢同我哋可能平時嗰啲住宅嘅廚房大細差唔多嘅。咁後期毛坯交付俾我哋咧，你可以再自己去做大一啲個廚房啦。咁呢邊咧入門玄關位嘅一個左手邊咧就係佢第一個房間啦。咁呢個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啦。咁長輩房出面咧又係連通住我哋嘅前花園嘅，而且佢採光都好好。每一個房間都係呢種大面嘅落地窗嘅。咁呢個花園嘅話咧，就可以平時種翻一啲自己中意嘅一啲綠植啦。而且佢呢個長輩套房咧，同樣係帶有一個獨立嘅洗手間嘅，所以呢度咧佈置一個長輩房。平時咧，如果屋企有老人或者小朋友可以住喺1樓，就唔使爬上爬落咁麻煩啦。咁我哋而家咧再上去2樓睇埋佢嘅休息區。我哋又上到2樓啦，哇！你哋嚟感受一下2樓望落去咧，就係我哋1樓嘅中空跳客廳啦，而且係南北對流嘅，所以佢個採光非常之好啦，又好開揚啦。咁呢個咧就主要2樓做咗2個房啦。咁呢度咧可以做一個小朋友嘅一個興趣房啦，放鋼琴或者做一個書房都係冇問題嘅。咁因為係毛坯交付俾你哋㗎啦，所以你哋中意點樣設計都冇問題嘅。而且而家因為呢個華發苑子咧，佢已經係清貨狀態啦，所以全部都係現樓交付俾我哋嘅。而且而家咧總價非常之平嘅，因為而家呢套單位咧係5層，但係總價咧係499萬，我哋就可以買到一套華發一手嘅別墅啦。咁呢邊咧就係佢2樓嘅一個套房啦，同樣咧佢嘅都係做咗大面嘅落地採光窗，可以望到將我哋成個別墅區都可以盡收眼底嘅，所以每一個窗景咧都好似一幅畫咁樣睇落去嘅。其實佢呢個
中式園林嘅比較特別嘅，喺珠海都係好少有啦。中式風格嘅別墅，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跟住我哋再上埋去3樓睇埋佢嘅主人房。嚟到3樓啦，3樓咧呢一整層咧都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嘅空間。咁呢邊咧就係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啦。咁佢再繼續往前走咧，佢就係我哋一個浴室嘅位置啦。呢度仲可以佢仲放咗一個鵝蛋型嘅浴缸俾到我哋喎。跟住呢邊咧又係一個大面嘅落地窗啦。咁呢個後期佢根據自己嘅需求去設計翻啦。跟住再過翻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非常之好擺位嘅呢個南北對流咁樣一個形式啦。所以佢呢個主人房係前後花園都可以望得到嘅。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呢邊咧，就係望翻我哋嘅小區園林中庭啦。所以你每一日你睇下呢一扇窗，真係好似一幅畫咁靚嘅，企喺呢個角度。所以佢春夏秋冬唔同嘅景色都可以睇得到啦。睇翻我哋嘅前花園啦。咁如果屋企有小朋友玩嘅話咧，你喺樓上都可以睇到佢哋嘅動態啦。主人房最大一個亮點就係佢有呢個大露台去俾到我哋啊。所以你平時如果瞓唔着可以喺度睇下星星啊，或者喺呢度日頭嗰陣時，喺呢度睇下書啊，飲下下午茶啊，非常之寫意嘅一個生活啦。跟住呢個別墅嘅位置咧，咁大家咧唔好以為話8000零蚊嘅別墅會唔會好遠呢？但係其實唔會嘅，因為我哋周邊嘅配套係非常之成熟嘅，好多珠海本地人都係住喺呢一個片區嘅。咁呢個華發苑子嘅別墅咧，佢係位於珠海斗門黃楊河旁邊嘅，緊挨住我哋珠海萬達廣場，所以呢度咧係有大型嘅商場啦，同埋有我哋華發自己嘅商業街啦，仲有學校啊、醫院啊，呢啲都係步行就可以去到噶啦。所以你買喺呢度咧，你無論係退休啊或者自住、度假、養老，完全係冇問題嘅，因為呢度咧生活便利性非常之方便，而且交通又好便利啦。我哋呢度揸車咧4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上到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再接駁翻香港啦。所以呢個交通地理位置係非常之好嘅。跟住再揸車往西邊走20分鐘左右咧，就係去到珠海嘅機場啦。咁如果話上去周邊旅遊嘅話咧，搭飛機都好方便嘅。咁呢個露台咧望落去又可以睇翻我哋嘅成個小區嘅一個花園啦。咁成個別墅群咧都可以盡收眼底嘅，而且佢呢一個片區咧入住率係好高嘅，所以大家唔需要話擔心住喺呢個別墅會唔會入住率好低啊，冇咩人住。咁我哋而家再上埋去4樓，噔噔噔嚟到我哋嘅天台位置啦。即係你平時呢個空間咧，又可以開 party 啦，咁啊別墅肯定少唔到嘅，有個天台，有個大花園，咁樣先為之為有天有地啊嘛。跟住呢個咧，其實你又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打造翻啦，因為佢樣板間就冇乜點佈置嘅，咁所以咧你又中意點擺都得嘅。呢啲你可以平時種翻一啲自己中意嘅綠植啊，又或者喺呢度開一個細型嘅 party 啊。咁呢邊咧前面咧就係個黃楊河啦。可以望到我哋嘅黃楊河係我哋珠海斗門嘅一條母親河嚟嘅，一河兩岸。咁呢度咧食嘢又好方便啦，因為呢度除開你話去萬達廣場、去商場食嘢咧，咁斗門其實有好多旅遊景點嘅一個地方啦，好似我哋比較多人去嘅金台寺啊、絕遇溫泉啦、接霞山莊啦，呢啲都有好多啲農家菜去食嘅。又或者中意浸溫泉嘅話咧，就可以去御溫泉嗰邊浸溫泉，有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大廟會啦，好多人過嚟珠海旅遊都會去呢一個位置嘅。咁我哋再睇翻咧，我哋左手邊咧就係我哋華發嘅早期嘅一啲住宅，你可以睇翻佢入住率真係好高嘅。所以華發呢個成個規模係好大嘅，佢係涵蓋咗有住宅同埋別墅啦。但係我哋呢一個華發嘅小區咧，而家就係已經清盤狀態啦。住宅係全部賣晒㗎啦，咁我哋別墅咧而家都係剩翻5套嘅啫，總價499萬，你就可以買到一套5層嘅大別墅啦，有天有地有花園嘅，地下仲有2個車位俾到我哋嘅。咁我哋而家咧再落埋去負1樓帶大家參觀一下。而家咧我哋又嚟到咗負1樓啦，跟住咧我哋再帶大家參觀一下佢負1樓。跟呢個負1樓咧，佢呢邊咧做咗一個會客廳嘅，咁平時可以接待翻我哋啲朋友啊、親戚啊，又或者生意上面嘅合作夥伴啊，都可以喺呢度完成。又或者你都可以將佢改造成一個影音室啦，
跟住呢邊咧又有一個戶外嘅空間俾到我哋。咁負一樓咧，大家都唔需要擔心話會唔會採光唔好，因為我哋咧負一樓係做咗一個採光井俾到我哋嘅，所以陰暗潮濕完全唔存在嘅，大家唔需要擔心嘅。華發啲質量好好嘅。個樓盤咧係由我哋國企華發本土知名發展商去開發嘅。嗱，跟住咧呢邊仲有一個飲茶室，嗱，仲有一個咁高嘅、咁靚嘅一盞燈啊，掉落嚟個跳高好高啊！我覺得好舒服啊，睇落去。所以你負一樓完全唔會覺得好壓抑啦。跟住呢邊咧就係一個保姆間啦，跟住呢度一個鞋帽間啦。家政間咁大間別墅，肯定少唔到保姆間或者司機房㗎啦。咁同樣咧，呢個保姆間咧，佢係帶有一個獨立嘅洗手間嘅。跟住每日咧開車翻到嚟啦，就可以直接上樓㗎啦。我哋每套別墅咧都配咗2個車位，呢個車位都係贈送面積嚟嘅。所以咧嗱，屋企2台大 Benz 完全擺得落㗎。跟住我哋而家咧，再睇一下佢嘅隱藏空間，帶大家參觀一下。呢個唔單止係負一樓啊，佢呢個負一樓咧，仲有一個夾層可以俾到我哋㗎啦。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咗佢負一樓嘅夾層位置啦。呢個就係佢一個隱藏空間嚟嘅，因為佢係屬於贈送面積嘅。咁我哋呢度咧往下睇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啱先經過呢個飲茶室啦。咁成個飲茶室係做得非常之大氣嘅，有做咗一個好高嘅一個跳高。呢邊咧佢係佈置咗一個客房啦。咁如果屋企平時有朋友嚟，就去住呢間房啦。因為呢間房咧佢係連接住我哋一個戶外空間嘅。咁而且呢個房間佢又係帶有一個洗手間嘅，所以佢呢個單位咧就係每一戶咧都可以做一個獨立嘅洗手間。成個戶型咧佢係可以140平係佢嘅建築面積啦，但係我哋其實個產權面積咧係380平。咁呢個戶型咧你可以做6到7個房都冇問題嘅，因為佢係無非交付俾我哋嘅，所以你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去設計翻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喺戶外空間嚟嘅，佢係露天嘅。咁呢個咧，你就可以後期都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做翻一啲設計啦，就可以做翻一個酒窖啦。咁佢呢邊咧就係簡單做咗一個棋牌室嘅。咁其實成個單位就係無坯交付俾大家嘅，需要自己去設計翻啦。但係佢所有個門窗咧都係做好俾我哋嘅，包括呢個外牆啊、呢啲玻璃鋁合窗啊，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啦。而且呢個單位大家又唔需要話佢交通唔方便啦，因為我哋呢個樓盤咧，佢港珠澳大橋揸車咧就40分鐘再去到㗎。如果大家呢種單位就比較適合話買嚟退休養老、度假居住啦，咁生活咧又非常之方便，周邊嘅配套係好成熟嘅，呢個片區入住率咧係好高嘅。呢個單位咧而家就係清盤價格，咁成個小區140平呢個戶型咧就只有5套嘅啫，咁總價咧就係499萬。咁499萬咧，如果係去到我哋近口岸附近香洲區嘅話咧，你可能只可以買到一套140到150平左右嘅大平層，但係喺珠海斗門呢個位置，嗱你就可以買到一套華發嘅5層大別墅啦。所以咧佢嘅價格係真係非常之香嘅，所以我拍別墅其實係好少拍，因為市區啲別墅太貴啦。市區啲別墅咧，起碼都要成1000萬以上啊。但係呢個價位咧，就真係性價比好高，而且佢位置唔會話位於好偏僻啦，因為佢都係喺我哋珠海斗門嘅一個核心區域嚟嘅，周邊有珠海本地嘅一啲珠海斗門嘅一啲行政配套啦，包括我哋嘅萬達廣場啊，同埋遵義5院啊，都係喺呢一個區域嘅。呢個140平咧，我哋就睇完啦。我哋而家咧再上翻去同大家再作翻一個總結。咁高端嘅樓盤點少得到佢嘅會所呢？呢個咧就係佢華發自身帶嘅奧特美會所。咁我哋而家咧同小姐姐一齊去參觀一下佢呢個會所有啲咩配置俾到我哋。呢個係私教區，這個是普拉提，呢個係可以俾到我哋業主自己去用嘅。然後還有些什麼配置？這裡怎麼收費啊？這個會所？半年卡，對，1年3000左右。哇，佢啲健身器材配置好多。呢度仲有一個休息區。哦，呢個係佢一個健身區，配置非常之齊全嘅。跟住呢邊咧，我哋再過嚟睇一下佢嘅泳池，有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
咁呢邊咧就係佢一個更衣區啦。咁我哋有啲衣服啊，就可以放喺呢度啦。嗱，呢度好似啲足浴店咁嘅。嗱，呢度係淋浴間，跟住呢邊咧仲有一個洗手間。哦，呢就係我哋一個恆溫泳池啦。嗱，呢個規模都好大，睇下。呢度仲有一個濕蒸房。嗱，跟住呢邊咧就係有一個中醫理療室喺呢度。嗱，即係平時唔使出門就可以預約翻你嘅專屬美容師過嚟呢度幫你哋做按摩啊、理療之類嘅。咁我哋而家咧就過去睇樓。今日華發苑子呢套140戶型咧，我哋就睇完啦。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呢種中式嘅園林風格嘅別墅呢？咁呢套單位咧，我哋再嚟總結翻，佢咧係呢個戶型嘅一個建面咧係140平，但係佢嘅產權面積咧係380平，成個戶型咧係由5層去組成嘅，地面3層，地下2層，總房嘅一個實用面積咧係高達600平嘅。而家咧呢個華發苑子咧係清盤嘅狀態啦，咁總價咧係499萬嗱，你就可以買到一套有天有地有花園，而且咧樓上仲有2個大露台嘅一個別墅屋苑啦。咁成間屋苑咧，佢係無坯交付俾大家嘅。咁如果大家想喺關口附近買翻一啲度假屋苑嘅別墅屋帶花園嘅屋苑嘅話咧，就一定要過嚟呢度睇睇啦。因為而家佢清盤嘅狀態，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之前嘅話咧，開盤係要去到700萬一套嘅，咁而家清盤價就係499萬。距離我哋嘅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咧，揸車只需要40分鐘車程嘅話咧，就可以嚟到我哋嘅樓盤㗎啦。而且周邊嘅一個配套設施咧係非常之完善嘅，附近咧就有我哋嘅萬達廣場啦，以及我哋華發自持嘅一個商業街同埋醫院啦、學校啦，呢啲所有嘅配套咧，揸車都係5到10分鐘車程咧就可以完成㗎啦。如果大家都有興趣過嚟實地睇樓嘅話咧，就可以隨時聯絡翻我哋，或者加翻我哋嘅微信啦。咁我哋珠海各個區域嘅樓盤咧，同樣都有做嘅。如果大家想要其他區域嘅別墅屋或者高層住宅啊，咁同樣都可以推薦翻俾大家啦。又或者你都可以將你嘅需求私信翻我，跟住我會根據你嘅個人需求定製翻一條專屬於你嘅睇樓路線啦。咁珠海各個區域嘅樓盤咧，我哋都可以享受到額外嘅團購優惠嘅。咁今期嘅分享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